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話說咧有一日阿太嫂，即係我太太咧，咁就遞咗一盒嘢俾我咁啊，喂，不如今晚煮呢個食啦咁樣。咁係咩嚟嘅咧？咁係呢盒嘢喎，咁樣即係大家都應該見過啦，就係總之咧有一盒好似飯素咁樣啦，倒落個飯度撈埋一齊，然後煮咧，咁就好食噶啦咁樣。呢一個咧就係一啲日本嘅蔬菜啊，有啲紅蘿蔔啊、牛蒡啊、冬菇啊、油羊啊咁樣，咁啊撈埋一齊好方便嘅。咁我就同佢講啦，食呢一個啊，不如自己整啦咁樣。跟住佢話咁煩。咁你整啦，咁啊，好咯，我整啦咁樣。於是乎咧，今日咧我就真係想教大家咧整呢一個飯，不過就用一啲咧而家合時嘅材料，係有啲咩材料咧？就係有冬筍喺入邊嘅，因為而家啲冬筍咧係非常之好味嘅，係好甜嘅。我哋仲要買新鮮嘅嚟煮添。OK， 而家點樣煮法？即刻開始。好啦，我哋切咗啲簡單材料先。咁啊，材料包括咧就有呢一個冬菇啦，有呢一個雲耳嘅。嗱，冬菇咧我就揾啲乾冬菇，咁我已經浸咗噶啦。咁於是我哋要切咗個丁出嚟先。跟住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要將個冬菇切絲嘅。好啦，切好啦，擺埋一邊先。跟住咧，我哋切埋啲雲耳啦。雲耳咧我洗一啲嘅，唔使太碎啦，雲耳。OK， 好，切啦，跟住切油羊咯。大家知唔知道咩叫油羊咧？其實咧，即係一個日本字嚟嘅，應該咧就係讀油羊嘅，即係有個日本字嘅嚇。仲有咁啊，大家通常都係叫做油羊噶啦，香港。咁係一啲乜嘢咧？就係其實係炸豆腐皮，同豆卜咧有少少唔同嘅。佢咧再薄過豆卜少少咁啊。喺譬如話你平時食嗰啲腐皮壽司啊，都係用呢一個做噶啦，不過嗰個咧就處理過啦，浸過豉油啊、糖啊、crack 嗰啲咁嘅嘢。咁啊，但係我哋今日咧就係用一個冇處理過嘅，就咁雪凍咗嗰啲冰格嗰度買翻嚟，咁樣切絲就 OK 噶嚇，好好味嘅一個炸豆腐皮啊！好，我哋要將佢切啦，搞掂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要切紅蘿蔔咯。紅蘿蔔咧，我哋都係要切條嘅。咁嗱，紅蘿蔔咧，其實咧有一個方法去切條嘅喎。嗱，紅蘿蔔本身咧就好圓噶嘛，係咪先？即係如果你就咁切咧，就危險啲嘅。你要點樣咧？你要切咗一邊，等佢平咗啲，咁咧佢就唔會喐得咁差啦。咁依第二邊都係咁樣。咁出嚟嘅效果係乜嘢咧？出嚟嘅效果咧就有少少四方方咁樣啦，嗰個紅蘿蔔。咁我哋要做咩嘢咧？就喺嗰個四方位度咧切片啊！嗱，你要切咗個四方位之後咧，先至好咁樣切片喎。如果唔係咧，好容易跣親，咁你就會切到隻手噶啦。OK， 好，切咗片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切絲噶噃，幾塊一齊啦。好，切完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哋就切呢一個冬筍咯。而家咧，即係冬天啊，至到新年嗰段時間就非常之好味嘅。咁咧，呢一個就我喺街市度新鮮買翻嚟嘅啦。咁唔知你哋即係會唔會見到呢一個冬筍咧？就哇，點切㗎？即係就算中意食咧，我都見到呢一個我都唔知點樣切。我唔買啦。一係咧就叫街市檔嗰啲咧，如果佢有時間咧，佢就幫你切埋；一係咧，你會買罐頭咯。一係咧，你係唔食，但係而家咁新鮮咁靚嘅筍點可以唔吔咧？於是乎咧，我就不如教下你點樣去切呢一個筍啦，好冇 ？Let's go！ 嗱，其實咧嗰個筍咧，我哋最緊要咧就係食一個心嘅，即係個心咧就喺呢一度嘅。好啦，我哋點樣入到去呢一個心嗰度咧？首先我哋要摸下個筍先。嗱，我哋要摸到咧呢度有一個凹位嘅，即係咧好似係咁樣嘅。好似搖搖板一個凹位呢一度咁樣，就喺呢一度嘅。好啦，我哋摸一摸咧，嗱呢度有個凹位啦嚇，摸到啦嘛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要搣呢個少少個皮啦。你搣個皮咧，仲見得清楚少少添。呢一度 ，OK， 好，跟住我哋咧就要切落去多少少咁樣嘅 ，OK， 切咗出嚟就係咁樣噶啦。如果你切到落去嘅話咧，即係話你攞嗰個位係啱噶啦 ，OK。好啊，呢啲人唔要咯噃。好，跟住咧，我哋就要用個刀嗰個尖尖咧，喺呢個位度推埋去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入咗去噶啦，呢度咁樣推，
開頭要深啲，但係咧一路褪到去呢一個位嗰陣時咧，就會開始淺啲啦。好，跟住咧你就會開出嚟見到噶啦。嗱，全部都唔要嘅呢啲 ，OK？ 好，你已經攞出嚟噶咯噃。跟住咧，我哋仲要咧批少少噶。譬如話呢啲咧，我哋唔要嘅，係需要啲時間嘅。呢啲位有窿窿嗰啲，我就麻麻地啦。有毛毛嗰啲就唔好食啦。呢啲好，跟住再切開佢，見到啦。呢啲都可能唔要啦。呢啲位呢度見唔見啦？又唔要咯。嗱，就係咁啦。我哋咧就係食呢一個心嘅啫。但係你睇下有幾多個筍整咗出嚟，唔要嘅嘢係咁多嘅。OK， 所以咧一個冬筍咧只係食個心嘅啫，咁多嘢都唔要嘅。OK， 咁而家識整咯喎，我哋繼續咯噃。好啦，咁我哋咧就將嗰個筍咧，我哋都要切片先嘅，然後咧我哋就切絲啦，搞掂。好啦，咁啊切晒所有要切嘅嘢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溝呢一個煮飯嘅汁咯噃。咁啊呢一個煮飯嘅汁咧，咁啊都係啲日式嘅煮飯汁啦吓。咁我哋咧呢一個煮飯汁咧，同嗰個飯咧有一個黃金比例，唔知你記唔記得咧？嗱，飯同埋煮飯嗰個液體嘅比例咧就係1:1.5，OK， 即係話如果你用咗100 gram 嘅米啦嚇，咁咧即係要放幾多啊？150 ml 嘅水 ，OK。今日咧我哋都係同樣地用咗呢一個比例嘅嚇。好，咁啊首先咧攞個兜先，我哋咧就要溝一溝咧嗰個煮飯汁啦。好，首先咧我哋有呢一個白砂糖啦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咧就要落少少生抽咯喎，清酒啦、味淋、日式高湯、水，跟住攪勻佢，紫色白蛋氣又出動啦。我哋要搞到咧啲糖咧完全溶晒喺個液體度先得㗎嚇 ，OK？ 嗱，今次咧我哋呢一個飯咧，我就用多咗呢一個生抽啦，同埋咧落咗少少糖嘅，因為咧今次咧我哋蔬菜類咧完全就冇煮過又喺醃過嘅，咁我哋咧就想個飯咧就多翻啲味，咁咧呢一個蔬菜飯咧非常之好味㗎，整咗之後。好啦，咁我哋可以開始煮飯啦噃。嗱，今日咧我哋整呢一個飯嘅份量咧係俾1至到2個人吔嘅 ，OK。於是乎咧，我哋就用咗個細啲嘅鍋啦。好，其實細啲嘅鍋咧就用細啲嘅爐頭就啱啲噶啦，因為咧大嘅爐頭咧佢會唔平穩嘅，即係譬如話用呢一個咧唔得㗎 ，OK。一定咧用一個細啲嘅爐頭咧，咁樣咧佢就會平穩啲啦。而家咧我就開呢一個中火咧整熱嗰個鍋先。好啦，我哋可以落少少油啊，跟住我哋可以倒咗啲洗咗嘅白米落去，粒粒皆辛苦啊，梗係掃埋落去啦，嘥啊，乾淨。好啦，咁你要炒到咧嗰啲米咧有少少咧珍珠白色，即係啞色咗嘅，你見唔見到啊？有啲啦 ，OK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放我哋啲材料落去咯噃。嗱，筍我哋梗係放晒落去啦，新鮮又靚又啱時候，係咪先？跟住放冬菇啦，冬菇又香啲啦。嗱，雲耳咧你可以唔放晒嘅，我哋放啲。紅蘿蔔我就一般嘅啫，不過個顏色好靚，你可以放晒嘅 ，OK。好啦，然後我哋放啲油羊落去咯喎 ，OK。呢個時候汁液，我哋要做啲咩咧？我哋就要撈勻佢啦，撈勻呢個飯，撈勻，跟住冚蓋咧，我哋煮到佢滾咗之後咧，我再閂細少少火，就煮佢咧大概咧10分鐘。咁10分鐘之後咧，我哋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就要熄火啦，然後唔好開個蓋住喎，等佢焗多5分鐘 ，OK？ 等佢焗多5分鐘，咁就 perfect 切切㗎啦。時間夠啦，熄火。其實咧煮緊嗰10分鐘嗰陣時咧，嗰啲味道咧已經係湧緊出嚟㗎啦，係非常之香啊！尤其咧嗰個菇味係好香嘅。咁咧而家我哋熄咗火之後咧，就係一定要冚蓋嚇，咁啊講過好多次㗎啦，千祈唔好突然間望下先咁樣。
我哋等多5分鐘就有得入㗎啦。好啦，5分鐘咯喎，我哋開嚟見下大家啦。哇，正到暈啊！喂，呢個時候梗係食飯啦！哇，正啊！好香。好，試下先，即刻。啱啱好，有少少甜味咧，最正。夾少少筍啦，爽！啲飯係好好食，好正。如果咧你睇到呢一度咧，你有福啦，因為咧我要講多個少少嘅 tips 俾你喎。如果咧你中意食少少飯焦嘅話咧，你可以煮到12分鐘 ，OK？12分鐘，咁跟住咧再焗翻5分鐘，咁咧會有飯焦出現嘅咯噃。好啦，喂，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 同埋 follow 我嘅或者 like 我嘅 Facebook page，OK？多謝大家，食飯先。